家好啊，我隻名今日講係講係好清晰嘅人。但係舒唔舒服啊？薯片同埋羊肉，加個魚炸魚柳同埋羊肉條埋一齊食第一個口味嘅食物，跟住飯同埋慢慢講，唔使點解急。飯同埋雞扒都埋一齊都係好食嘅。跟住麵加牛扒都係最好食嘅一個清晰。咁都咧係加雞先好食嘅。嗰辣嘢就唔健康㗎。我而家睇講個唔食得嘅嘢係應該睇下廿五 A 落咗單未？廿五 A 係咩啫？係泡菜，因為咧泡菜咩叫泡？咩排除啊？泡菜泡菜。點解唔食得㗎？你食得㗎？你唔食啫？唔係，因為泡菜太甜，真係唔食得嘅一個食物。咩泡菜咪甜啊？泡菜係酸喎。糖係甜嘅，唔食得糖咩你？你泡菜係酸嘅，不過都唔食得嘅。點解唔食得嘅？係你唔食啫。唔係，真係唔食得㗎。好啦，拜拜。我蜘蛛都係唔食得嘅，好啦，拜拜。不過我爸爸都食蜘蛛。拜拜。